運動組嘅時間咯喎，等我開個音樂先。喂 ，Hello， 咁多位你哋好啊 ！Hello， 哇，點解今日咁熱鬧，咁多人一齊嚟做運動嘅？歡迎大家今日嚟到我哋呢一個運動組度一齊做運動啊！嗱，今日咩堂啊？上咩？非一般運動組係咪？係啦，咁咧嗱，我今日咧上堂咧就想揾幾位同學仔做示範嘅，有冇人想上嚟示範下？咦，有幾位信心嘅回應啊嚇！好，邀請阿文、阿華、阿玲、阿翠、阿英、阿順，我哋一齊嚟示範一下咯喎！好啦，咁多位同學仔啊，難得今日嚟做運動，咁啊，梗係邀請下你哋一齊做啦！嗱，歡迎你哋可以喺位度企起身，又或者，哎呀，我今日隻腳攰仔，有啲攰喎，咁啊，我坐喺度做得唔得啊？都可以。嗱，我哋一齊咧，今日有啲活力啊，做下運動好唔好啊？好，嗱，準備好未啊？大家準備好。嗱，一陣間咧，我哋咧運動咧都幾大運動量㗎。嗱，我哋咧一陣間要踎低、勾腳、右腳先啊。好啦，準備咯喎，開始啦！踎低，右腳，踎低，左腳。好啦，繼續。嗱，我哋咧要感覺下一個屁股啦，要向後推出去喎。好，蛙艇，去，蛙艇，咦？誒，音樂，咦？再嚟咯喎，踎低，右腳，再嚟啦，考大家啊！右腳，左腳，好啦，感受下你嘅下肢力量，做得好好啊，後邊同學。好啦，蛙艇，去，拍手。嗱，隨住呢個輕快嘅音樂，大家可以俾啲跳躍啊！嘿，做得好好喎。好，再嚟，我哋踎低，起腳，係啦。好，嗱，我哋咧感受下一個大髀嘅力量，做得好好。嗱，下一個動作咧，我哋俾兩隻手出嚟，好唔好啊？好，伸出嚟，打開。嗱，呢個動作咧，需要大家個手踭向後頂出去，係啦，同埋開我哋個心口喎，做得好好啊！好，我哋準備 V 字腳，前前後後，前前後後，前前後後，準備呢隻手要畫個圈，畫圈，繼續後後，前前後後，前前後後，畫圈，蛙艇咯喎，蛙艇，嘿，好犀利喎，跳得好好啊！好啦，大家有冇啲喘氣啊？係啊，心都卜卜跳啊！嗬。嗱，我哋咧呢段時間咧休息一陣好唔好啊？飲啖水，係啦，拉下筋，唞啖氣先。喂，同學仔啊，攰唔攰啊？你哋攰唔攰？都要休息一下嘅。嗱，啱啱咧我見到咧後邊嘅同學仔啦，呢位小朋友都好犀利喎。嗱，小心啲啊！我哋咧做運動咧就最緊要安全嘅。如果你隔離咧會撞到人嘅話咧，就要揾翻個空曠嘅位置做啊！好啦，咁啊，大家差唔多啦，休息夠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喎，咁我哋咧休息翻嚟就要下半部嘅運動咯喎，再嚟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咁我哋咧又重新嚟過咯喎，又係踎低，跟住起右腳咯喎，好，準備咯喎，開始啦，踎低，右腳，踎低，左腳，係啦，後面好齊喎，攰唔攰啊？喂，好犀利啊！好啦，兩隻手打開，打開，係啦，嗱，感覺下我哋呢個心口咧要拉胸啊，係啊，
圈圈咯喎。5 6 7 8，前後後，前後後，準備畫圈，畫圈，前後後，前後後，嚟咯喎！好，仲有一次，前後後，好有活力啊大家！準備畫艇，然後走。好啦，大家可以嘅話咧，我哋面帶微笑好唔好啊？俾啲跳嘅感覺，哇，跳得好好喎！好啦，完成動作，畫個大字，去翻腰部先。哇，做得好好啊！你哋個個都好犀利啊！俾啲掌聲自己。嗱，今日咧運動組嘅時間咧就去到呢度咯喎。咁啊，大家翻屋企繼續練習。我哋下個星期再見好唔好啊？拜拜啦，各位。